21係一個我將自己靜音21日嘅實驗。喺2014年5月31號至6月20號呢21日裏面，我唔會發出一粒聲。有啲研究話21日係用嚟建立習慣嘅一個週期。我好想睇下21日之後嘅我嘅屋企人、我嘅朋友、生活周邊嘅人會唔會有啲乜嘢改變。喺紙上邊，我係寫咗呢幾行嘅introduction 啦，讀咗幾次之後，錄咗幾個音之後，我發現非常之生硬，所以我決定冇 script 咁樣去做呢個 intro， 比較自然，比較我咯，我諗會。其實我咧由細到大都唔係由細到大嘅，中學開始咯，我諗我係一個好中意講嘢嘅人，好多言嘅人啦。其實經常性都係喺課室無啦啦講嘢啊，無啦啦搶答老師問題嗰個啦。咁我中文老師真係好中意佢嘅中文老師，我中學 Form 5 Form 6嗰個叫陳月雲啊。佢好似講七出之條嘅時候咧，話如果我係因為七出之條而俾人休咗嘅話咧，一定係因為多言。我都幾認同嘅。跟住，有我同好多唔同嘅人討論過我做呢個 project 嘅即係點解做啊，點樣做啊咁樣啦。好多人有唔同嘅反應嘅。我爸爸媽媽第一個反應係嚇，呆呆地咁樣啦，好正常呆呆地。跟住我話，跟住我阿爸就係我話我唔講嘢21日，跟住佢話唔講嘢真係又唔 WhatsApp 嗰啲啊咁樣，跟住我話唔講嘢真係唔發出聲音，跟住佢就話佢唔覺得呢個係唔講嘢啦，佢覺得要冇埋 WhatsApp 先係冇埋所有溝通咧先係叫做唔講嘢。咁我之後就發現可能唔講嘢呢個形容詞啊，呢個係咯形容詞咧比較可能唔夠貼切。叫靜音應該會比較好咯。我將自己靜音21日，咁應該好多人嘅耳根都會比較清靜啲。我個人比較嘈。跟住當我同我嘅係展組員做講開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其實一開始我係講堅持嘅。我想嘗試堅持一樣嘢21日，做一啲習慣出嚟，睇下我會唔會改變到，真係改變到我自己啦。所以唔係所以無啦啦爽乜嘢意？即係改變自己咁樣。覺得小習慣咧，其實係比我對於生活嚟講，對於堅持嚟講比較貼切。但感覺上藝術性唔係好夠啦，咁我就想挑戰一下自己啦，再加多啲實驗性落去咯，就做一個好似 experimental art 咁樣嘅嘢，所以就將自己靜音啦。個所以應該係呢個位，所以就將自己靜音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但係咧，除咗靜音之外咧，我都有其他少少嘅嘢改變嘅。呢啲我詳細就寫落紙啦。應該 hopefully，點解成日講英文？希望出嚟嘅結果會有趣啦。都同其他人傾過呢個 project 21呢樣嘢嘅。其實大部分人咧，即係大部分唔係讀藝術系嘅人啦，尤其是都話嚇陳家喬唔講嘢21日，唔係嘛，冇可能咯咁樣。真係有少少灰心同埋有少少嬲嘅，所以就更加想做到呢樣嘢啦，更加想證明俾人睇我係得嘅。Oh my god， 好老土啊！今日我自己一個人喺間屋度係咁講嘢，係咁笑，好怪啊我。係啦，呢段錄音我唔係同自己講噶嘛，所以我笑都定成嘅。我同緊聽緊嘅你講噶嘛，雖然我唔知你係邊個啦嚇。仲有咩咧？仲有之前有一個朋友介紹過一篇文俾我睇咧，係講一個人
一個人佢由細到大都好中意製造一啲嘢出嚟。佢喺好似6歲嘅時候啊，佢喺細個嘅時候啦，就製造咗一個啞嘅自己出嚟，覺得有少少相似嘅，有少少嘅。突然之間諗起呢樣嘢，都係咯，我可能放埋呢篇文出嚟，好似做少少嘅 reference 咁咯。仲有祝我成功啦！我自己都好擔心，我係咪真係21日講即係21日靜音係真係可行？好驚我忍唔住笑，我真係好驚我忍唔住笑。啊，仲有喺呢個 project 嘅期間呢，我會每一個鐘頭呢就即係我24小時會錄住自己嘅音啦。瞓覺我唔肯定錄唔錄到，但我瞓覺可能未必錄啦。咁每一個鐘頭我就會希望可以將我嗰個鐘頭嘅生活就即時放上網啦。咁樣嗰個網就可能係我生活即係呢個實驗嘅一個記錄咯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祝我成功啦！耶，拜拜。